呢度就係茶卡影湖入口啦，大門口茶卡影湖介紹，呢度就係大門口啦，景區入口，我哋而家入去啦。正話體驗咗冰天雪地，而家要體驗黑色風暴，真係變幻莫測啊！行緊入去啦，我哋而家行入去睇下岩雕啦，睇下岩雕係點嘅樣嘅先。魚啊魚，你唔好落出嚟先啊，等行完你先好落啊！如果係旺季嘅時候咧，夏天咧係可以坐船嘅呢度。但係而家我哋嚟嘅時候咧係淡季，係冇得坐船嘅，最多可以坐火車啫。呢度就係火車入口位啦，入去有冇見識過咧？鹽車過去坐火車入嘅喎，下低係旱地，上高就雪山，真係奇怪啊！呢個地方啲草都已經枯晒啦，生唔出嚟啦，反而上高嗰度就係雪山，唔拉就遠啊！幾奇怪咧！呢個景點個鹽湖火車嚟啦，就係坐呢種咁樣嘅傳統火車啦。等咗咁耐個火車獨自行啦，而家個火車行緊啦。嚟呢個鹽湖，其實就係嚟睇呢一個雕像嘅，目的就係睇呢個雕像嘅。開一點會全開始一樣嘅。係呢個鹽湖，其實目的就係嚟睇呢個雕像嘅。呢度又用鹽嚟雕成唔同嘅雕刻。坐住個樹，坐住架火車，影雕刻，又飛落坡，又飛過人頭。一字仲有咩咧？仲有個皇宮，有間坡。遠嗰度仲有回教堂都有添，跟住嗰度仲有一堆睇唔到啦，咁行過去睇先知道係咩。前為止我哋可以影到嘅係前面呢度啦。呢個唔知係邊個咧？太陽神嗰個就係哇！跟住去。阿房宮到呢度啦，可能我落車咗啦，我哋應該冇錯啊，係我落車繼續噶啦，我哋要停車啦。呢條路就係你所講嘅鹽路啦。如果啲人冇坐火車嘅話，行呢條路過嚟咧，就會好似個人咁樣啦，慢慢行，慢慢行，你嘅鞋我頂得順佢鹽啦。呢度嘅就係冇賣火車票嘅，佢哋行路嚟嘅，一直行到嚟呢度啦。有幾條魚，邊一隻㗎？我哋坐火車去到最尾篤，再行翻轉頭，北行呢種大行就係落水喺對面嗰落緊，我幾度冇落水嘅，唔係落水㗎，就乜都睇唔到喎。幾條魚，睇你坐火車幾條魚，再行翻轉頭。下一个是啥？大柴鸭店。好，下一個馬。啊！地下就係鹽嚟㗎啦，呢啲。邊個海就係鹽水啊！而家着咗個鞋，我行落去啦。茶卡影湖入邊啦，我哋而家喺入邊呢度，嗰啲人喺度影所謂嘅天空之鏡，就喺呢度影反光嘅。快啲啦！嚟，我究竟點影咧？錄影啦！呢度就係天空之鏡入邊嘅打卡地方啦。呢度咧係有反光嘅，我哋影下去，我踩入去，我踩入去，踩入去，踩入去，越影越近，影越近，影越近，個腳濕咗水添，幾好咧？睇下先。妖，全部都係鹽嚟嘅。
呢個就係茶卡鹽湖啦，天空鏡咁樣嘅鹽湖。其實主要咧係攞嚟食嘅。呢個鹽窿啊，有個鹽窿喎，踩落去先。隻腳啊嘛，鹽窿啊。連角行過嚟呢個氣球呢個啦，反正都係啦，不如行過氣球嗰度啦。呢個係鹽湖，鹽湖，估唔到後邊嗰個有好靚嘅雪山風景。鹽湖同雪山咯，雪山飛鹽加鹽湖同火車咯，雪山鹽湖。就係冰雕啦，呢個鹽雕嚟咗呢個鹽雕，有啲葉雕、牛角雕啊，唔知邊個雕啊你？個景色喺嗰度公雕添，呢度。佢哋講係鹽雕喎，但係咩？我哋睇到嘅係石灰嚟嘅。呢度行緊係聖格斯河，聖格斯河嘅地方咧，呢個係敦煌啊，天河嚟啦，我哋都做嘅啦，唔知喺邊度咧？行過去敦煌嗰度，呢度就係聖格斯河。鹽雕，茶卡鹽湖，不過呢個係人造嘅。呢度係打卡地方，啲民眾係打卡嘅。唔知邊度出咗而家西皇宮，呢個係皇墓住嘅地方，但係我唔知去邊度咧，食中咗。最尾個景點啊，呢個景點就係七仙女啦。呢個七仙女原來係石膏像嚟嘅。